呢個係盤標，呢一款係盤鰲，盤標盤鰲，盤鰲7萬，盤標又係7萬。呢個攞一份170先，呢位小姐係要食。走嚟度買隻燒鴨，喂，開心死隻燒鴨200千，未食過200千嘅燒鴨。一個阿嫂走去買一個咩私家，幫埋一啲龍眼食8千，82千啊陰公。幾多錢貓？我肉粥、我肉粉、油條、菜，唔知幾多錢？陣間會唔會俾人劏唔知道。今日嚟到呢個後仔食2碗粉，咩肉都唔知，應該係魚啊，係得到魚餅、炸魚肉、魚蛋、菜、免費嘅茶水。餃子10粒，茶地水2杯。買菜，7萬蚊嘅雞肉河粉，呢個海鮮粉湯之後好似話6萬。快到咁慢，快上山過橋。下龍灣，紅茶飯，睇唔到。喺度要錄影嘅做咩？由我嚟到下龍灣都冇搞笑，睇單車。睇到我下龍灣，不如啲片出嚟睇得喎，咁重嘅地方，姐喺度食緊烏冬虎角，呢個係虎隊虎角，呢個咧文仔脆蟹風，2個蝦芥嚟9萬。加多碗牛肉麵，同埋韓國拉麵年糕，呢個總共係幾多錢呢？